啦，夠啦，夠啦，夠啦，都攰啊！唔好勉強，差唔多啦。呢邊冇嘅，嗰邊唔係打嗰邊往南底打永遠。對呢度感覺大過青州，兩條底先闊好多。我都收中啊！各位添哥，你主場入個波未啊？星期六有一次打完波之後，晚黑應該係瞓覺扎到啊你！哇！你好似推到機咁樣。你媽邊個啊？邊有人推到到你啊？邊個推到你？呢度冇推土機㗎，嗰邊係推土機啊！呢邊好斯文嘅。我屌！又話主場。你得唔得？我攞翻部嘢俾你啊！嗰部電膊頭嗰部嘢，我身邊有嗰部咧，有好少用。我冇地方用，我擺咗喺度嗰度嘅。你用啦，你叫我攞俾你，俾400即係有冇印象？係啊，你要唔要？如果佢冇用啊，你俾你，即係你而家你話呢週年咁樣。但係咧，因為咧，你用咧要小心啲係咩？通常咧，你覺得爽嗰時候咧，即係喺無力界咧，其實係已經 over 咗個力。即係你要去到你有感覺嗰個時候咧，你要搞翻底嘅。我到時都唔得講啦。哦，係咁啊，咩？拜拜。有需要就揾我啦。應該唔使啦，點解你咁勁嘅？揾到啲咩貨啊？唔係佢咪揾福場啦，就福到嘅咧。佢成日有計嘅，大把人啊嘛。拜拜。拜拜。呢啲咁嘅場咧，真係個性價比超高。係啊，好得得。邊度揾到啊？平200啊！冷氣又夠。咁高樓底係啊，喎。冷氣又夠。抵玩真係。抵玩啊！喂，好跣啊！咁多行嘅個波好冷寒㗎。點個望住都知唔入啦。即刻入俾你睇。點哥都係友誼，都係好勁嘅。唉，夠好。走大啦！我哋邊係不嬲走大得嗰邊可以捱
冇乜換過人嗰邊。停咗唔好再打啦，停咗再打。窒咗窒咗。拜拜。未知，好難打。係啊，未揀嚟，都夠啦，打4場玩晒啊！打4場，我咪由朝打到晚。唔會，朝早完嘅啦，唔會，已經打唔到啦。上年亞軍嗰隊冇得打，經緯啊，對經緯啊，蘇馬 A 啊？唔係唔知雍家傑嗰隊，蘇馬 AB 咯，A 馬 AB 咯，都勁㗎，壯入嚟咯，你哋頂得住嘅，你哋頂得住嘅。我哋有2分定3分讓嘅，蘇馬都唔驚啊，雍家傑佢都好勁。阿傑嘅，即係嗰個英文嗰個係嘛？佢係3分嘅可以打到21分喎，佢轉身又射，好曳嘅，又出邊打開。係啊，最主要佢識有後生啊！你想 double team 佢都唔得，佢教波嘅佢都熟點打。你話齋射波，你點 mark 佢一睇都知係點 mark 啦。係啊，玩下啦。都好喺樓上打都好，好過喺樓下打。OK 喎。係啊，起碼樓上都有啲冷氣。係啊，你驚佢落雨啊？係啊，唔係樓下塊地打唔慣嘅，我哋而家唔識打啊。點哥？哎呀！我屌！我錄緊嘅喎，點哥？你係半個主場嚟喎，點哥？唉，夠皮！屌，點解大氣配合咁啊？屌！準過你好似大。阿滔偷咗好多球喎呢啲，唉夠皮夠皮。佢時機選擇係，同埋夠都勇敢啊！我唔敢啊，掟中球喎，驚下邊咁偷。好波係嘛？快啲買嘢食。哦，都有飯食咗啦。OK，我就翻啦。你盡量溫習啊，唔使啦。拜拜。係喎，你沖咗涼未啊？沖涼。
家天仲邊個係我哋嗰度？哦，你程醫生，程醫生，我哋4個。劍雄，有個中鋒，分紅個中鋒，係，我知道。跟住仲有振宇啊，仲有振宇。振宇係邊個？振宇頭先咧溜溜瘦瘦嗰個，應該打咗1-2鋪走咗。做財政部嗰個。係。等下人數夠，靠你哋啊！係啊，但係太後生啦！如果我哋加咗咧，我哋冇分樣。冇分樣。如果唔係，我哋有啊，係啊。佢0-0-4-0咧，我哋而家有3分，其實都好打嘅，上年都好打，得唔多人嚟打咯。讓3分。差唔多應該讓3分啦，我哋咁慢嚟打都得嘅。個 Lu 隊太經緯嗰隊太超班啦，太經緯隊勁㗎，我哋個個都識㗎。係啊，打得好勁。佢一個突破，跟住兩個射即係企底線，跟住上年又加多個高波嗰個，所以難打。上年亞軍再上年冠軍，主要佢識打佢冇問題。佢係打現代嘅啫，即係佢即係帶個波出去轉身就射3分，打得太快啦！我哋呢啲你知幾慢嘅啦，佢個球佢個速率太高啦，我哋都追唔上。佢亂射，好似射10中5佢都贏，點10分咯？係咯，冇咁多啊！打10分鐘，你攞21分喎，即係唔係打完個比賽喎，係夠分喎。阿 Leo 嚟幫我哋好啦。點解冇人幫阿兔嘅？因為全部單打獨鬥，夾落去啦！夾啦！封住條底先得啦！得啦，搞掂啦！冇嘢啦，冇嘢啦。咁都有位。另外嗰6個完全睇波啊，冇中防都冇幫過手。係飲咗去，嗌救命咁樣都冇人飲，拎住個波冇路。哇！詹士今日準啊，因為遮到佢塊面我都照入啊，幾球都係。擋半個身都得，唔使擋晒。好鬼準啊！中間個位啱啱好嚟。佢依邊好，哇嗰邊好。佢冇睇到，我一路 mark 都係咁，我唔冇人同我講呢樣嘢啊！我俾人 mark 過下一個，我都覺得係走錯步，我已經攔住咗第2步，點樣可能走咗第3步啊？永遠封咗第2步都仲有步走。點哥？冇啊！主場有壓力啊！哇！你有冇考慮過個籃球啊，大佬？咁病，違反常理㗎喎，添哥，唔係你個招嚟㗎喎。好得唔得？反而我即刻唔收佢衝擊嘅時候，我用電話咧即刻可以。夠鐘啦！夠鐘啦！夠鐘啦！
多謝你配合我。好暴力㗎嗰邊，我頂唔住。有冇錄到啊？喂，嗰球臨尾錄㗎，完嘅防守。特別靚㗎。有冇隊友幫指啊？你哋兩個知道？啊屌！你哋兩個知道？七球助攻啊，真係啊！係啦，真係個個都諗住我有機會。